人類有三大慾望，分別係食嘢、吊嗨同埋瞓覺。響呢其中呢，食嘢對於人嚟講係維持生命嘅必要活動，對於動物嚟講可以獲得快感，係優先要進行個行為。依靠進食可以獲得滿足感。此外，食到好味個嘢嘅時候會感到開心，精神上面會受到良好嘅影響。此外，有人喺美食方面付出極大嘅心血。一般呢，我哋話嗰啲人係美食家。本餐廳就係為咗俾嗰啲食厭咗好味嘅食物嗰啲人，俾佢哋提供同佢身份相對應嘅好嘢。真乾嘴哦，好戲太喎！歡迎光臨，歡迎光臨。我哋係朋友介紹過去呢邊嘅。哦，係咁啊。咁嗰邊坐下先啦。我哋自稱為美食家。呢個世上所有好味嘅嘢，我哋已經食過晒噶啦。嗱，咁啊，聽講話呢邊仲可以提供我哋都未試過嘅極其好味啲料理嚟嘅喎。嗱，係噶係噶，多謝晒。正如你所話嘅，我哋會俾客人提供同你身份相對應嘅料理，敬請期待。我都等唔切啦，快啲同我端上嚟啦。好嘅，我哋明噶啦。我哋而家就同你準備菜品，但係需要你知道啲注意事項。本餐廳係完全會員制餐廳。如果客人你想邀請其他人來就餐嘅話呢，需要經過我哋嘅同意。然之後呢度發生嘅一切唔可以話俾其他人知。仲有，中途唔可以離場。無論端上嚟係乜嘢料理，你都要食完咗先可以返去。唔可以浪費任何啲食物。如果有剩返啲話呢，到時我哋會進行懲罰。最後繼續講多一次，就好似頭先講嘅，呢度發生嘅一切唔可以話俾其他人知。如果唔小心話出去嘅話呢，會有生命危險嘅。仲請你多注意一下。我明噶啦。總言之，我哋已經等唔切啦，快啲上菜啦。好嘅，我哋而家就開始準備，稍等下先啦。讓你哋等咁耐啦。首先呢，就係啲餐前迎賓酒。咁請你慢慢等上下。本店特製啲迎賓酒嘅味點樣啊？非常之新鮮，非常之好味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嗱，德川先生你點樣啊？我想試下呢啲全部飲咗咩？咁請你慢慢品嘗下先。
你哋咁樣唔得噶喎，啲早餐我哋已經食完咗啦，違反咗本店好幾條規定喎，唔可以就咁樣俾你哋返去，會對你哋進行懲罰嘅。我唔會話俾其他人嘅，放過我哋啦。呢個唔係逃避懲罰嘅理由，規矩就係規矩。咁就進行啱先講嘅懲罰啦。好嘅，我就快啲開始啦。嚟，面住我哋，你哋要做咩啊？好快你就明㗎啦。我收完先生，你哋要做咩啊？我收完先生。肚裏邊仲有冇嘢啊？隨時都可以屙出嚟。好，嚟咯喎，1、2、3，哎，跳，我哎呀，唔得唔得。喂，我收完先生你點樣啊？啊？哎呀，仲有德川先生都係喎。睇嚟頭先啲牛奶仲剩返啲喎。喂，好好地食到嘴裏邊啦。唉，啊？喂，食落去啊，擘開把口啊。啊？呢個係懲罰嚟喎。我收完先生搞個你好開心嘅樣啊，點回事啊？咁開心嘅？你好開心咩？我收完先生啊，停手啊！啊，你講咩啊？好啦，響賓周上面都塗埋啲啊！唉，唔好啊，德川先生都係喎，好嘅。我點樣啊？哇，好撚臭啊！呢個係山珍海味啊，咁鍾意食就食個夠啊！啊？明白嗎？唉，好好睇下你呢個打飛機嘅樣啊！吓，俾我睇下你呢個丟架嘅樣啊！哎呀，我得救啊！呢班閪仔，好啦，擘開把口。姑媽，好肚餓啊！飯，唔得啦。有得冇有得，我收完先生都係喎，同我奶下，唔得啦，冇理冇冇理，喂，你哋兩個閪仔喺度玩緊咩啊？啊，講下聽你哋喺度玩緊咩啊？等我都嚟陪你哋玩下啦。你講乜啊？笨鳩。你講乜？講清楚啲。頭先冇聽明白，你講多次啊！想要笨鳩，來屎忽對住我，等我嚟 get 你個羅柚。點樣啊？我笨鳩犀唔犀利啊？好犀利啊！好啦，我要加快速度啦。自同阿德川做好蠱惑啊！好，你同我等陣先，好舒服啊！屎忽響呢度擺先，哇！第一次做呢啲咁爽嘅吓，你練的咁樣啊？練的有感覺啊？好犀利啊！哇！你哋咁樣唔得噶喎，俾我硬起身先啦！哎呀，唔得，我要肥啦！唔得，要肥啦！你哋自己去打飛機去啦！你哋瞓喺嗰度，快啲同我去做。好嘅，肥啦！肥啦！肥啦！哎呀，唔得啊，肥到咁攰啊！哎呀，我都好攰啊，瞓下先啦。你感覺本餐廳啲服務點樣啊？今日俾客人提供嘅料理只係本店嘅一小部分。除此之外，我哋仲準備咗好多其他啲料理。我作為一名服務員，衷心地歡迎你來本店品嘗。